我24間獨立屋，300萬俾你，我連本都收唔翻啊！係我咁抵得諗噶，同你出300萬買，唔係你三哥叫我睇住你啊！我得鬼閒山長水遠撲入嚟食塵啊！冇蝦物，拿督嚟咗啊！拿督小心啊！爹哋，我同拿督傾好咗啦，佢對我哋個本好有興趣啊！借呢邊啊？折票嘅900蚊，唔要就算啦。要，搞合約，好，知道。逐個唔得招呼你，你自便啦。爹哋啊，你估阿松哥會唔會落搭啊啦？有名你叫標重柴，俾佢知道人出900萬，佢點忍得手啊？佢上車喎。佢同你講過啲乜嘢？佢冇同我講嘅嘢。吓？多謝曾生。啊係咧，程生，車你去邊好啊？我本來打算同松哥開個玩笑，點知一個玩笑改變咗我一生。先生請問幾位啊？俾張大啲嘅台我，雪茄白蘭地。好啊，先生。Muhammad先生，咱都將見過面，小弟我臉上批射哦。隨便坐啦。張單入我數，細佬見拿督眼光咁獨到，我想請教下，24間屋仔點值900萬啊？我要塊地啫嘛。塊地冇水冇電又冇路喎，買嚟拖啊！起咪有。拿督，你有內幕消息啊？講嚟聽下。我估㗎咋。拿督落咗幾多訂啊？1萬蚊加手費，下個禮拜就過埋條尾數㗎啦。細佬有個不情之請，頭先個盤不如等我出面幫你去買。總之我700萬賣俾你，幫你慳翻200萬。應承咗人嘅嘢要講信用㗎嘛。咁講唔講賺錢啊？幫你賺多200萬啊！600萬冇價講。成交。你幫我賺100幾萬，小弟真劍橋。唔敢當，喬哥，細佬情一言。你叫得我做阿哥，我就當你親細佬。